磅肥妹点减？关心妍公开减肥血泪史啊！咁我而家系100磅，咁我哋目标咧就可以去到97磅，咁而家距离咧应该仲有4磅左右啦，我会努力噶啦。下个月就开 show 嘅关心妍阿 J， 最近咧就日操夜操，终于 show 到成为有腹肌嘅女铁人啦！唔讲唔知啊，原来阿 J 当年都系一名肥妹仔，最重嗰阵啊有成125磅噶。试过有一段时间咧系去到120零磅，咁我记得嗰阵时应该系喺呢一个嗰只碟系《庞贝廿一世纪》之后嗰日。那段時間啦，我係好肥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可以用衫遮到咧，所以唔覺。呢個係豬頭啦，即係呢個就係有時一有少少少少肚餓咧，就卡幾粒。咁認真要唱歌排舞咧，即係中途肚餓咧，只可以食飽半片。咁宵點可以食咧？因為今日要跑步啦，要舉重啦，咁係唔夠力嘅。咁朝就補充翻啲體能，咁其餘嘅時間屋企咧就係食烚蛋白啦，同埋烚雞肉。咁認真真係要食就可以蒸壽司咯，或者烚啲蝦咧。要靚要瘦要 fit 係要好勤力。依一個餐單都維持咗個幾個半兩年。